OK，咁我同大家分享一下一個雙蘭水脊。呢個水脊呢，就喺蘭浦公園裏邊嘅。咁首先呢，佢嘅整體感覺，我個人覺得係唔算好嘅，係差嘅。點解呢？因為首先佢呢度最主要應該就係畀遊客嚟嘅，即係如果你係純飲嘢呢，你要俾門飛嘅，即係俾蘭浦公園嘅門飛，然後先至再入到嚟嘅，所以就要先俾8蚊雞入場費。咁頭先我喺南二門嗰個位置入嚟嘅時候呢，就撞見水脊嘅服務員嘅，咁佢喺度等人定唔知點樣嘅，咁我問佢使唔使俾門飛啦，咁佢話要嘅，咁但係後尾呢，佢等到個人之後呢，佢就同嗰個人一齊入去啦，但係冇任何買飛嘅動作嘅，咁唔知點解啦，可能係股東，我唔知佢係咪等緊股東啦，咁但係我哋企喺度嘅時候，佢啱啱出嚟係問我哋係咪邊個咁樣嘅。我話唔係嘅，咁但係後尾佢係直接帶咗個人入去公園入邊噶啦，唔使買飛嘅喎。咁但係普通人其他人呢就要買飛嘅，因為咧我唔知道嗰個人係咩關係嘅，我只不過見到呢個現象嘅啫。我呢個係冇一個結論喺度嘅，我純粹就係睇到佢唔使俾錢咯，嗰個靚仔就可以入到蘭浦公園入邊咯。所以好似我咁順利體驗飲茶呢，其實係差嘅。咁同埋佢呢度啲價格呢，係偏貴嘅，我呢一 set 茶差唔多70，但係佢所有嘅沖茶呢，佢係冇得你續水嘅，所以佢就固定咗500ml，你飲晒呢就冇噶啦。咁同埋如果你一個人嚟呢，就會尷尬啲嘅，因為佢係寫住如果你離台半個鐘呢，就視為你離開嘅。如果你2個人嚟，有一個坐喺度，有一個影相，咁就都還好。同埋星期六日嘅話，呢度遊客係頗多下嘅。即係我坐低1個鐘都冇，都已經嚟咗幾批嘅啦。就基本上應該都係啲遊客跟住坐低飲一飲休息下，然後再逛蘭浦公園咁樣嘅。咁如果你係2個人嚟，跟住2個人都離台嘅話呢，就可能會麻煩啲。咁佢過一段時間見你唔喺度嘅話，可能有機會會收走你啲嘢。佢呢度啲設計都有少少吊詭嘅，即係佢啲台凳係好唔 match 嘅，即係佢特登拆開晒，唔知點解，可能啲藝術成分我都唔係好識嘅藝術成分。咁佢再行入啲呢，同埋2樓呢係有包間嘅，但係包間呢就要另外消費嘅，即係佢有啲包間嘅套餐啊嗰啲咁樣。咁同埋呢度啲員工佢哋好隨心喎，即係你喺呢度堂食，佢一 set 嘢唔係一個套裝嚟嘅喎，即係杯係咁嘅顏色，跟住然後裝嘅呢又係另外一隻色，好唔襯嘅，唔知點解。咁同埋佢呢度啲咖啡氣泡水呢，佢係攞一次性嗰啲杯裝。你堂食嘅話，佢係冇陶瓷杯嘅，唔知點解，可能係專門為遊客噶吧。咁呢度如果你係純嚟飲茶呢，我個人真係唔係太推薦，因為一嚟消費貴啦，性價比低。咁如果你話你嚟影相，再想行下蘭浦公園呢，勉強都可以接受嘅。咁同埋我依家夏天，我係感覺佢室內唔係好涼，有少少熱嘅喎。咁係我嘅問題。咁如果大家夏天嘅話，就唔好坐呢張台，呢張台係空調吹唔到過嚟。我呢個位應該係成個廳最熱嘅位嚟嘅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得閒吹水，peace。